34度就大雄寶殿啦。 34即係出邊咯。Hello， 我係芝芝。今日天氣靚到癲咗，我哋由大埔墟火車站出發去慈山寺。咁我哋睇過呢，有好幾架小巴呢都可以去到慈山寺嘅，有呢個20B、20C、ET 都可以嘅。咁我哋一陣間呢係搭20B 嘅小巴，其實呢，大家都可以搭的士去嘅，因為個路程呢大約都係20分鐘左右。咁我哋呢拜託咗司機去普門路俾我哋落車啦，一落車呢，就見到個天色超級靚，同埋超級曬。咁我哋就開始行過去啦。就咁睇 Google Map 行過去都要15分鐘。沿路呢係冇瓦遮頭嘅，所以怕曬就帶遮啦。跟住呢，佢有個指示牌呢，轉右行。不過呢，行下呢你會發覺有啲樹呢去幫我哋遮陰，同埋沿途嘅風景其實都好靚啦，因為冇乜車啊，又冇乜人咁。留意返呢，入慈山寺呢，佢衣着呢係有規定嘅，例如短衫短褲啊嗰啲就唔得噶啦。咁我今日呢就着咗一件有啲似背心嘅短袖衫，咁所以呢，我都帶定件褸。到咗啦！先有翻件衫話，着翻件衫。哦，哦，唔該。咁入到嚟呢，會有佢會俾張證你嘅，大家記得網上預約係一定要，如果唔係入唔到。呢張紙巾係俾你抹汗手啩。哦，係咪啊？因為有得供水啊嘛，可能俾你整手咧。呢一度呢係一陣間回程搭小巴嘅位置嚟嘅。如果要搭小巴落返去呢，就最好呢預早1-2班前呢就嚟等車啦。咁我哋呢就開始行入去參學啦。嚟到呢，第一個感覺係好空曠、好曬啦。好少呢見到香港嘅天係咁藍嘅。我哋首先呢嚟到呢一個地方，呢一個位置叫做四大部洲。咁佢係想透過四圍嘅景色啦，例如山海樹呢一啲大自然嘅景象呢，去令到我哋平靜身心嘅。然後呢，就可以暫時放低出邊發生緊嘅任何事情。行上去呢，係可以望到吐露港嘅海景。嚟到呢一道門呢，叫做山門。踏入山門呢，寓意就放低咗呢個貪嗔痴嘅。咁我之前呢，有聽一個朋友呢解釋過貪嗔痴，我覺得佢解得好好嘅。其實好簡單嘅，貪就係你想要多啲。冇嗰樣嘢，但係你好想要，咁就係貪嘅意思啦。嗔就係你唔想要、你唔中意嘅嘢，逃避啊、嫌棄嘅嘢呢，都係嗔嘅意思。而痴呢，就係無明，意思呢，就係俾小我蒙蔽咗，冇睇清楚事實嘅本質或者事情嘅本質。咁呢，佢一入門口呢，就有個地圖。
跟住佢嘅實願呢，吸引仔可以指引去晒啲地方嘅。哦，係喎，可以睇到海。咁中間呢個位置呢，叫做歡喜地，代表清淨無染嘅。菩提樹上面上咗呢一層，四邊角都係菩提樹。如果你話菩提樹呢，其實周圍馬路都好多。咁啊，正式斯里蘭卡嗰棵移植過嚟嘅呢，就喺觀音前邊普門側邊嗰度嗰棵，細啲，係啦，嗰度有個牌寫住介紹噶啦。佢呢度話呢，即係你可以攞一個木牌啦，跟住之後望住呢邊睇住五大菩薩嘅介紹，跟住之後呢，就將個牌擺落去，代表呢你願意跟菩薩學習。我哋同樣呢都揀咗觀音菩薩。哇，衝啊！呢個係菩提樹？唔係，佢話唔係喎，原來菩提樹喺後面四邊，跟住佢話咧，如果你要運過嚟嗰隻咧，唔知喺邊度運過嚟，咁咧就喺後面，喺個觀音像嘅左手邊。先去到彌勒殿度參拜先。跟住我哋嚟到鐘樓呢一邊，呢個點啊？轉輪求法，順時針轉經輪。哇！你係咩啊？呢個缺口嘅區，換個角度去睇任何事，其實就冇缺冇完美，仍然係圓。係啦，唔需要執着，或者學識多角度去處理、去理解呢個身邊嘅事。哇！我係呢個真正嘅美係做自己，唔需要別人嘅接受。你要做嘅就係就係我哋頭先講嗰啲嘢。千萬斤好恐怖啊！係恐怖，太共時啊！呢樣嘢咩事？黐線！我睇到呢張卡嘅時候，我都起咗個雞皮。係啊，我都係。我哋咁激動呢，係因為我哋頭先搭小巴嘅時候就係講緊呢啲嘢。所以呢個咯，換個角度睇，缺係冇所謂嘅，缺係冇所謂。OK， fine。呢個係薰衣草，好，唔錯唔錯。咁呢個係咩啊？呢啲桃花。好，繼續。佢淨係話菩提本無樹，係特登揾佢嘅優美嘅地方。上到嚟大庭院啦，佢四邊咧都種咗4棵菩提樹嘅，代表四無量心嘅慈悲喜捨。咁慈悲咧，即係大慈大悲啦；喜亦即係歡喜。個意思咧就係無論喺順逆境咧，都會歡喜心咧去看待同埋接受事情嘅。亦即係咧，我哋成日講緊嘅臣服，而捨咧就係捨棄突破我執。跟住我哋上去大雄寶殿啦，
大雄寶殿呢，供奉三世佛嘅，有阿彌陀佛啦、釋迦牟尼佛同埋藥師佛嘅。咁我朋友話呢，大雄寶殿係所有大廟呢都會有嘅一個正殿嚟嘅，亦都會放喺最高嘅位置。咁大庭院嘅右手邊呢，即係普門，亦都係呢觀音殿嚟嘅。出邊呢有個樂家祠啦，佢象徵住智慧嘅觀照。跟住呢，我哋行下就見到由斯里蘭卡過嚟嘅菩提樹。咁喺抄經之前呢，我哋準備供水啦，嚟到供水呢一度。咁供水嘅儀式呢，就係托住個水缽啦，喺你嘅掌心度，然後呢，專注喺個呼吸入邊啦，慢慢行去慈悲道嗰邊嘅。咁個過程呢，係唔講嘢嘅止語。咁佢係想帶出呢，透過照顧你手上邊嘅水，水呢亦都代表住清淨嘅心。亦都係咧照顧自己嘅心嘅，然後咧到咗千應柱嘅時候咧，就可以將水倒入去就可以啦。我哋終於嚟到觀音聖像呢一邊啦，佢呢有成76米高啊！咁佢就話咧喺度攞一張小冊啦，然後寫你回向嘅對象，跟住咧圍住觀音像咧行3個圈，然後發願去祝福並回向佢嘅，跟住就將個卡咧放返喺個盒仔度。於是呢，我哋就圍住觀音聖像呢行3個圈去回向嘅。咁我哋成日喺佛學裏面呢聽到回向呢2個字啦，其實佢嘅意思呢係將自己嘅功德歸向俾眾生嘅。感覺點啊？成身做對能量非常敏感嘅你嚟到呢度有啲咩感覺？其實由下低大雄寶殿行上嚟，係啊，紅咗一笪笪喎。係啊，一由大雄寶殿一路行上嚟，
去到觀音像附近就慈悲道開始就已經瘋狂起雞皮，有耳鳴。係啦，喺大寶殿隔離就已經開始對耳塞晒啦、鼻塞晒啦，個腦好脹嘅感覺啦，咁冇就係放棄抵抗，感受佢啦，接納佢。接納佢啦，係啊。好，我哋去抄經。好喎，抄經。我哋嚟咗博物館同抄經呢一邊啦，不過佢唔俾錄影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行完呢個博物館，你覺得點？呢個博物館有好多嘢令到我個人好唔舒服，我都有少少喎，好唔舒服。我有少少呢個感覺。過咗鐘啦，哦，已經佢3分半結束㗎，唔該晒你啫。好啊，我哋行下，唔該。唔該。咁我哋吸埋個3個人，就 peace。 peace，好，我哋 miss 咗茶禪啊，同埋抄經。好，抄經，對抄經我嚟講自己抄得啦。而呢一邊呢，就係地藏殿同埋五官堂呢邊。仲有兩個三四到就大雄寶殿啦，三四，即係出邊咯。係咯，睇翻。懺悔業障，對不起信箱。帶住懺悔嘅心向觀音寫一封信，然後對接投入呢個信箱。信件呢將會保密同埋安全地處理嘅。廣州供養三葉供養，好靚喎！呢個牡丹，嚟到小巴站呢，發現爭啲冇車搭啊，所以大家記得預早啲啦。第一次嚟，我哋第一次嚟，我覺得好值得嚟嘅。好啊，繼續。無論係個環境啦，因為好多打理得好好嘅植物啦，咁地方好寬敞，人又少，成件事好放鬆咯。好強啊！能量好強，如果住得近嘅可以多啲嚟。係啊，我就遠啲啊，因為可以搭2個鐘車。喺呢個地點都 OK 嘅，呢個地點係你唔會得閒冇事會走嚟嘅，係你真係幾一定有啲原因，一定有啲原因先會想過嚟行下，幾有心先會嚟。就好似我哋咁。不過呢，返到屋企之後呢，我哋都覺得慈山寺嘅能量呢，唔係用清靜去形容嘅，只可以話係能量好強嘅一個地方。如果大家去過或者準備去嘅朋友，你哋有任何感受，歡迎你哋留言話俾我哋知啦。同埋記得 like、subscribe 支持呢，我哋繼續玩到3.01維度。下次見，拜拜。